哇，Hello，Hello，Sunny 師傅，Hello，Hello，你好。你好，你好，你好，好耐係啊，好冇見耐冇見你啊！啊。等陣啊，我好耐冇見啊！係啊，哇，今日係啊，我哋咧第一次咧，我哋做錄影喎，今次係咪啊，Sunny 師係啊，傅係啊，係咪啊？可以試下啊，啦。哇，我都未試過 試下 live 玩就多，啊，可能冇咁緊張嘅會。係咪啊？我覺得好係啊，好因為你得意啦，就係 錄影，我如果有失誤嘅時候，你咪剪咗佢咯，剪咗我個頭啊。會係啊，喂，你剪咗頭髮喎，唔同係咗樣啊，喎，佢冇剪夏天啊頭，嘛，大家心一碌啊嘛，咁啊剪咗個頭髮，係換咗隻啊，眼鏡，等自己後生啲。係啊。我覺得好潮啊！你個眼鏡，係啊，我換咗個眼鏡，剪咗頭髮，等我自己個人後生啲，可以同啲年輕人一齊玩。乜嘢啫？你都好後生㗎，你邊得誒，唔係邊得係？啦，老啦，老啦，老啦，唔夠你哋啲後生去仲玩啦。你哎幾好精力啊，成呀，日都走嚟走去，又去大陸嗰度表演，又去成，幾勁啊！我哋唔得啦。係叫咩啊？你知唔知道我而家有我個肩周炎啊？係肩肩周炎啊。周炎啊，所以我係啊，即係香港人講咧就叫50肩啦。咁我五係啊，係啊。十肩呢度咧，而家好唔方便做嘢咯，就係嗰陣時係呢隻手嘅，而家喺呢邊咯，好痛啊！哦，睇咗兩次醫第一你生啊。要做下運動啦，第二咧，其實我唔知你識唔識做 grounding 咯，grounding 係會令到你成個人嘅炎症減少㗎。係嘛？我喺 gym 係啊。嗰度受傷嘅，我整親喺誒，gym 嗰度啊。其實容易，如果你肯嘅願意，不過因為你又好怕曬啊，可能你又怕曬黑咗個人啊咁樣啦，咁即係就最好係去游水嘅，因為海水啦、沙灘啦，佢哋嗰度嗰個能量咧，令到你嗰個炎症係會好好多嘅。我哋用自然嘅話就哦，係用呢啲咯，咁非自然嘅而家有啲亦都好流行嘅就係啲 grounding sheet 啊咁樣嗰啲，就係你可能每日用就會令到你自己，譬如好似佢其實就好似一張tap 咁或者係一張瑜伽墊咁樣，你成日用住佢咧，咁你會令到你自己個身體裏邊嘅電極，我哋叫做減低。咁會幾好嘅喎，我自己都會用咯，同埋會游下水咯，因為會幫助到你啲炎症啊。因為其實我自己隻腳都有啲問題噶嘛，之前都係有炎症，咁而家好咗好多咯。你哦不妨可以諗下，OK，啊。我諗下，唉，真係，唉，好煩惱啊！而家我因為而家有咁嘅痛症咧，洗頭好辛苦啦，煮係啊，係啊，嘢食又好辛苦啦，買嘢都辛苦痛咧，同埋要食係啊，你藥啦，成攞唔到嘢咯，你年咁樣。攞唔到重嘢，你要拉篋仔咯，要。係啊，好辛苦啊，好辛苦啊！不過我辛苦唔緊要啦，最緊要係做直播，邀請咗你嚟呢度咧，係，同我哋各嘅多謝你。觀眾咧有機會我哋喺下次咧度有可以做直播嘅時候，我哋就可以真係玩啲互動啲嘅嘢咯，可以同啲嘉賓啊，或者係同啲聽眾啊，你啲 fans 咧抽下牌咯。咁錄影咧就可能未必同佢哋抽到牌啦，不過可以同你抽牌嘅。誒，好啦，喺今日咧，我哋咧就抽牌咧。你知道最近咧，我又想揾你嚟啦。咁啦，我都知道你喺 Tarot 嗰度咧係好 experience 同埋好識解釋俾我哋啲觀眾聽咧。即嗯係今嗯嗯次咧，你都知道咧，係我想問你咧。頭先我哋 嗯嗯 show 咗個 poster 出嚟啦，就係特嗯，朗普同 Elon Musk 嘅咁樣啦。係啊，係啊，佢哋前嗰排咧就好地地嘅啦，你都知道好地地啦。咁跟住係啊，係啊。之後咧，而家咧就好似善變啊！大家好似人哋話有更年期啊，即係兩個咧無端端咧，就好似狗咬狗骨咁樣。咁我男朋就想睇男朋友下咧，女朋友就話 鬧交啫，係咪啊？I don't know really，我真係想知道呢件事。其實我都冇留意嘅喺新聞嗰處，即係我不嬲都唔其實留意，我自己因為香咧不嬲港太多新聞。都唔係一個政治敏感嘅人嚟嘅，我每日都基我都係啊，本上唔係好睇新聞嗰啲嘢噶啦，係今日打風我就會開嚟睇下上咗風球未啊，咁諸如此類啊，或者睇下啊今日塞唔塞車啊咁，所以我嘅政治敏感度都唔高噶。不過你同我講話啊，我想今日問呢啲嘢喎，咁我就
約莫咁樣立一立啦，咁就發覺原來佢哋特朗普選舉又靠咗馬斯克幫佢啦，叫做 係啊，冇 support 佢錯，啦，係咪先？如果唔係，真係邊有咁係冇錯，容易啊？佢初出嚟嘅時候都係話人哋支持佢噶嘛，係咪？咁跟住係啊，又好似使咗好多錢添啊！揾佢入咗去佢哋嗰個非政府公務員，但係佢係被參與嘅顧問，去幫佢搞掂佢哋嗰啲什麼可能開支啊、稅務啊嗰啲嘢噶嘛，好似又嗯，幫緊佢哋喎，冇錯。又跟住又話辭職喎，又跟住又話送金鎖匙俾佢喎，但係突然間好似又唔夠一個月，咁而家又話鬧到反面。係啊，即係你覺唔覺得真係好奇怪啦？唉，我都唔知啊，即係呢啲即係呢樣嘢，所以我咧就喺度拗緊頭啊！即係你都知道啦，就係好多人咧喺呢個全世界都好留意住呢兩位仁兄啦，因為其即實係啊，係即係佢要哋選啊留意㗎，因選咗一為而家個係敏感度好高啊嘛。係啊，又搞咗好耐，即係選啊，卒之佢哋選入咗去白宮啦。咁我又想睇下啦，即係我諗下咧，就係因為咧，如果佢哋搞嚟搞去咧，而家又話好似有暴動啊，係咪啊？即係喺唔知係洛杉磯，我唔知因邊度啦，為其實某某地方啦。又係另外一樣嘢嚟嘅，因為 Los Angeles 一嚟之前有火災啦，跟住而家嗯啦就可能嗰個地運都唔係咁好啊，洛杉磯個位話，因嗯，為佢有非法移民嗰啲啊嘛。所以而家咪係啊，有好多人上街抗爭啊，但係佢哋個抗爭好恐怖嘅喎，佢哋唔係抗爭嚟嘅喎，佢哋係反叛嚟嘅喎，叛逆嚟嘅喎，佢直情係掟火啊，嗯縱火啊，搶嘢啊咁樣，好似話搶嗰啲百貨公司啊，嗯，冇錯啊，好幾 咁其實 scary 好啦，即係我嚴重。即係其實個國好運都幾嚴重下。煩咯，係啊，個所國運以咧就幾差嘅。係啊，所以我就問下咧，就係你知你 expertise 喺嗰個 tarot card 嗰度咧，我就想問下一個問題啦，即係成個我哋今日成個 topic 咧，觀眾咧而家哋收睇緊，我哋喺 YouTube 同 Facebook 咧，我哋晚晚摸摸茶咧，就請到 Sunny 師傅嚟啦。咁嗯，我哋咧想問下啦，就係嗱，佢哋呢樣嘢咧，就係佢哋而家喺度鬧緊交啦。咁係啊，佢哋會唔會係越鬧越勁？一係嗯，咧，佢哋鬧鬧下咧，就好似和海，即係 back together again，好似係床頭咩？你 Chinese 話講咩？床頭咩打床頭鬧交打交頭喺床尾喎。尾喎，係啦，會唔會有呢咁嘅 case 出嚟咧？咁啊，觀眾又想知道咧，因為咧就係哇，好似即係一鬧又嘈嚟嘈去，即係好奇怪啊！即係特朗普係佢都係鬧交團隊嚟嘅，唔係，你佢最主要佢都係你要知道呢個巴打。人嘅性格咧，本身都係中意標奇立異，中意俾人注意啦。如果唔係，佢都唔會係啊係啊，做咗咁有錢佬，佢都成日要上電視啦，做嗰個我認識佢係百萬富翁啊嘛。嗰陣時外國一套電影嘅 Apprentice 係咪電嗰出係？視係愛嚟專門俾啲人去比賽，去點樣係訓練啲人啊，變成百萬富翁啊，點樣去創業啊，咁嗰啲嘢，佢都做呢係啊，啲嘢㗎啦。同埋好老喺度實講，鬧人啊，成日都中意鬧人㗎啦，又成日中意係啊，表現自己㗎啦。係啊，所以我今日咧就係揾你啦，Shani 咧係，就係你不如你抽幾個牌出嚟同嗯，我俾睇下啦，同埋俾啲觀眾喺度睇下啦，咁呢好啊，樣嘢嗱嗱，睇下個答案我哋要有係點樣，啲互動好唔好啊？嘅。我哋要有啲互嗯，動嘅，嗱，你就諗住，係其實你想知道咧，阿特朗普同阿馬斯克係兩個人而係，家發生緊嘅問題，佢哋會唔會解決得到啦？同埋嗯，後續會發生啲咩嘢啦？其實佢哋兩個究竟點樣諗對方嘅咧，都可以睇嘅喎。哇，唔係嘛？不過係啊，我成日覺得咧就話係咪？係咪真係咁堅咧？係咪真係佢哋嘈得咁犀利咧？啊，即係佢突係啦，然之間你睇下佢哋係點360度樣去睇對方咯。因為其實你喺對方眼中係咩人咧，你就知道你會點樣去對佢咯。即係你當嗰個人係朋友，譬如你同我，你點對我㗎？你對我係朋友嚟嘅，我點對你㗎？我覺得你係我嘅
貴人嚟嘅。咁呢啲都會睇到一啲嘢，就係、大家之間對對方嘅立場，或者將對方擺喺咩位嘅時候咧，你就知佢哋往後會點樣去處理佢哋嘅關係咯。嗯，好唔好啊？好，嗱，好，活動好，咧就係、嗱，好具你而家諗一次啦，諗完咧，嗯，我而家喺度洗緊牌，你隨時叫我停係， ，OK？咁停咗即係咧就係、我而家喺度你問諗嘅係咪？牌噶咯喎，唔係我問啦，係你問啦。好，即係而家問，而家我喺度問牌啦，係咪？我使唔使係啊，講出口嘅嘢㗎？唔使都得嘅，因為我哋頭先都講咗啦。咁你只係喺個心度諗住呢兩個人，佢哋係咩關係咧？佢哋點睇對方咧？嗯，同埋嚟緊發生嘅嘢，會唔會有咩影響咧？對於我哋亞洲呢邊啦，對於美國啊咁樣咯。我而家諗緊啦，而家喺度眯埋眼喺然之後你又度就話可以隨佢哋時叫我兩個。停噶啦。佢哋兩個啦係點樣嘅個 outcome 啦，同埋咧佢哋嘅會唔會和可而初啦，or the worst getting worse 啦？咁我不如而家開始停啦，我而家撳一個音樂先啦。誒，OK，停咯喎。你嘅音樂停我就停啦，係咪？停咗啦。使唔使嗯我俾個 drum 嗱？你可以揭第一個牌，我俾個 drum roll 俾你。，OK。有一 OK，隻牌係女人，佢哋喺度咧做緊八婆嘢，鬧緊交啫。八婆嘢啊！係啊，嗱，哇，跟住第八二隻咧就婆嘢咩係太嚟？陽啦。啊跟住我哋而家抽兩隻咧，就係關於阿 Trump 係點睇阿馬斯克嘅一隻、，OK，兩隻，OK。哇，蛇喎！咁啊，馬斯克又點睇阿 Trump 咧嗯，？OK。最後落咧就 mark 係、啦，頭先我哋抽咗六隻牌嘅，一陣間我會逐步逐步咁解俾你聽。最後我哋就睇下，好，喂，其實佢哋鬧緊交，對於我哋有啲咩影響啦？因為其實佢鬧緊交，股市又好似改變緊啦，又喐緊啦。我哋嘅經濟又喐緊啦。嗯，會唔會對我哋有咩影響咧？其實可能大嘅影響就冇噶。咁但係問題就係、阿馬斯克同阿 Trump 都係我哋叫做企業家啦。生意佬嚟噶嘛，係咁對於我哋嗰啲係股市咧，真係會喐噶嘛。你知啦，嗰架車係啊，個股票咁樣喐，係個 Tesla 咯，閒閒地係跌緊係啊，千幾億喎美金喎，大佬係咪？嗯我哋開一隻嗯牌睇下佢對於股市有咩影響。最後呢一隻牌啦， ，sure。哦，唔該晒你。就係一本書。咁咧，我就一本解牌俾大書，家聽咯喎。咁頭先初咪抽到一個書，女人嘅，跟住咧就係啊係啊抽到一個係啊係啊太陽。咁佢係啊係啊，代表咩咧？佢代表咗咧，其實佢哋兩個咧就好似要爭表現自己，其實都係一啲好無謂嘅嘈交啊，或者拗撬嚟嘅。佢哋都係喺唔係度喎，嗱Sunny 師傅啊，佢哋嚇咧就係因為咧嗱，佢哋話好無謂個嘢，嗱佢哋其實咧，我留意至咧，我聽翻喺啲新聞嗰時，我抄翻啲 record 咧，就咧嚇原裝咧就係你知道阿 Elon Musk 咧係幫助Trump 咧喺嗰個白宮嗰處咧就 cut down 啲 cost 嘅。咁點知咧 cut 到晒咧，跟住之後佢咧就諗住咧就係開始要搞翻佢盤生意咧，因為佢都係義務唔收錢入去做噶嘛。咁跟住之誒後咧就點樣發生咧？就係話阿 Trump 咧諗咗個 big fat idea 咧，就話開始減稅。點知呢個係啊，稅咧就嗰啲係有錢佬就減好多啊嘛，啲普通人係啊。就減好少啊嘛。係啊，咁啊，Elon Musk 唔係咁樣嘅 strategy 啦嘛，咁跟住之後咧就喺 X 平台咧就喺度炒孖炒蟹啦。嗱，呢一個好女人個牌。女人嚟嘅喎，哇，好係啊，女靚喎個女人，個人牌嗱，你見到個女人咧，好靚喎，其實係去緊 party 㗎。我覺得而家件事係啊，件咧，就係因為我琴日都有睇你講嘅嘢之後咧，我都有注意留意翻呢一個零禮拜佢哋發生嘅事嘅。咁呢隻牌咧，係真係一啲去 party 事件裏邊發生嘅一啲八婆嘢。
咁我唔知你知唔知就係佢畫翻佢喺 X 嗰度咧就畫翻阿 Trump 好耐以前參加過一啲 party，而嗰啲係有啲敏感嘅政治嘅一啲事件嚟嘅。咁所以咧就有呢一隻牌喺度搞小動作啦，咁即係喺度搞埋晒啲無謂嘢去搞啦咁樣。跟住呢一隻就係結果嚟嘅，其實呢隻就話佢哋會點咧咁樣。師傅啊，你可唔可以掹高少少，即係拎高少少個牌，因為個牌睇到一半咋，你高啲向係啦而家好 wonderful， 中間啲，係啦，係再高啲，係啦，呢個位啱。咁樣啦，好唔好？觀眾咁樣會遠，唔使擺咁前啊，擺後啲，好唔好？嗱，呢隻牌你會睇到一樣嘢嘅，咁佢就有個太陽，下邊咧就有5條石柱，佢代表咩咧？呢個係階磚1嚟㗎，佢係代表咗嚟緊呢件事件咧，喺呢個零禮拜裏邊，其實好快嘅啫，星期5可能都已經完結㗎啦。佢哋會喺短暫之間咧會和好嘅。會有一啲新嘅嘢會翻出嚟嘅。嗱，咁可能星期5已經會和好㗎啦。所以我哋今日咧，觀眾啊，我哋所以咁快去做咧，同邀請Sunny師傅，Sunny師傅提醒我，喂，呢兩個人成條線變㗎喎，天天新款㗎喎。係啊，所以你可能你今日錄完，你要辛苦少少剪咧，可能今日或者聽日你就要出啦。如果唔係咧，可能我哋就變咗就水尾嚟㗎啦。Sunny師傅，麻煩你一陣間嗰啲牌咧，而家抽咗出嚟咧，你 keep 住佢啊，因為我哋一陣間要做一個60秒嘅，60秒我哋講唔到咁又快出到拎出嚟啊！好，一陣間再用一個好快嘅講一次啦。嗱，因為唔該晒。呢兩隻牌就係阿 Trump 點睇阿馬斯克嘅。你第一隻牌咧就係一個 market，一個市集。另外一隻牌咧，大鑊啦，一條蛇，即係話咧，阿特朗普咧，佢覺得阿馬斯克咧係一個market，即係其實係做生意嘅人咯，生意人咯，冇錯。佢同佢在商言商嘅啫，佢對佢都係一個好似商家對商家咁樣，佢唔係話真係當佢係朋友㗎，佢對佢係商家，大家做生意嘅啫，你來我往。跟住咧就係蛇啦，佢覺得佢蠱惑嘅，佢想氹佢嘅，即係想氹阿馬斯克，想氹阿 Trump 嘅，阿 Trump 覺得佢係一個蛇嚟嘅，蠱惑惑嘅，陰險嘅人嚟嘅，所以阿 Trump 應該經歷過今次事件咧，佢哋之間就算和好，個信任度都會低咗好多咯。尤其是阿 Trump，可能佢會冇咁聽佢講，冇咁聽阿馬斯克講嘢噶啦。OK，因為呢兩隻牌其實就代表咗佢第一個印象啦，跟住嚟緊佢對佢嘅心態啦。咁所以你知道阿 Trump 對阿馬斯克都係唔係好信噶啦，咁咯。咁跟住咧就有呢一隻牌咯噃，呢隻就係阿馬斯克點睇阿 Trump 啦。佢就覺得佢一棵大樹喺一條斜坡度，佢覺得呢個樹咧佢嘅茂密成長，即係話佢好有經驗。我覺得馬斯克嘅心目中嘅阿 Trump 咧就係一個好有生意經驗、好有頭腦、歷練好多嘅人，所以其實佢都尊重佢嘅，同埋都好想同佢一齊去發展嘅，因為覺得佢即係好有魄力咯，好似呢一棵樹咁。綠樹成蔭，好有魄力，所以可能馬斯克都係欣賞佢有魄力啦，肯做啦咁樣。咁佢覺得佢 OK 嘅。咁之後咧，往後咧，戒指就係話佢會阿馬斯克會醒目啲，佢樣樣嘢咧都會同佢傾咗先，同埋咧同佢係好似當做好似簽合約咁啊。因為戒指就代表咗盟約啊嘛，佢就要同佢結盟。往後咧，阿馬斯克有機會咧，就會想同佢結盟去做一啲嘢。但係 Trump 咧，因為佢當佢係蛇啊嘛，就未必得啦。所以咧，往後嚟講咧，我相信情況咧喺
9月度咧開始又有變化，因為最後咧又有變化。得出一隻咁嘅牌，因為8、9月度啦。如果睇呢一隻牌同埋戒指呢一隻牌咧，我諗佢哋可能馬斯克會話：喂，咁我哋有啲嘢結盟嘅話，就要點做點做點做咁。但係咧，阿 Trump 就唔想咯，所以可能就會暫時應承佢過咗關先，過咗佢自己最 worst 嗰啲喺佢政治層面裏邊最 worst 嘅時間點。到後期咧，可能佢又反口噶啦，阿 Trump 就會咁。不過咧，不過我聽到啲新聞出嚟咧，就我唔知你有冇聽到啦，就係譬如咧，佢就話，因為 Elon Musk 而家搞到咁樣咧，有好多國家咧就打開咗道門啊！你過嚟啊！你過嚟，因為有錢佬咧，呢個幾有錢佬嚟我哋嗰邊搞嘢啊！嚟我嗰邊咧，唔好去特朗普嗰處咧。咁其實咧，Elon 咧係咪即係其實好掹住阿 Trump 嘅？其實佢都係為美國人佢都係我覺得係㗎，會㗎。好似你話齋有戒指咧，其實佢哋係佢，我諗佢係真係想喺美國好啲嘅，即係佢個意向裏邊係一個美國嗰度多啲咯。你話其他嘅國家會叫佢過嚟啦，同我一齊合作啦，你嚟我哋呢度啦咁樣，佢都會揀大國。但係點解馬斯克其實佢喺個廠係開喺中國㗎嘛？係咪？冇錯。Tesla 係啊。但係佢而家其實某個程度上，我覺得佢都想喺美國可能建立一啲嘢。嗱，你都知道啦，佢又有飛上火箭嗰啲 space 啦、SpaceX 啦嗰啲嘢。其實佢未必會，佢都係繼續會喺美國呢一邊合作嘅多嘅。所以佢想喺嗰個喺個盟約啊，喺個條件因素裏邊，佢希望阿 Trump 會實踐咯。可能佢哋之前係有傾過呢啲嘢，只不過冇實實際際有啲文件啊、剩啊嘅嘢，所以往後咧，馬斯克可能要求有呢啲咁嘅嘢嚟鎖住阿 Trump，而阿 Trump 就當佢係蛇啊嘛，所以阿 Trump 可能都係氹住佢先，做一部分唔做咁樣咯。咁其實咧，你即係個牌，你睇唔睇到？即係話其實係根本係邊個小氣啲，邊個係好明顯睇得出狡猾啲，係嗰個老人家啲喎。即係老人家係狡猾啲㗎，因為其實如果原先佢唔係咁狡猾咧，阿馬斯克就唔會揾嗰啲舊嘅嘢去影響佢啦嘛，影響佢聲譽啦嘛。因為呢啲舊嘅事件咧，就係好影響到佢特朗普往之前嘅一啲嘢，可能會俾人挑起一啲舊嘅事件，嗰個開 party 嗰度挑起咗啲舊嘅事件嘅時候，就會對佢嘅政治立場或者性有影響嘅。因為其實我好似即係咁啱咁巧，係真係呢個女人開 party，着到好靚咁去諗住出街去 party，呢一張相就真係好似佢哋之間喺 X 嗰度講話，阿馬斯克真係掟咗啲片出嚟，就係佢個好耐之前後生嗰陣時做一啲喺娛樂啊，喺啲生意人嘅層面裏邊做好多嘢嗰個啊嘛。同埋仲有一樣嘢，我唔知你有冇留意到Felix，因為特朗普咧，佢係一個生意人，佢4年啫嘛，去做總統係咪先？佢之後佢盤生意先係佢最緊要嘅嘢嚟㗎嘛。係啊，即係你問我，佢好似佢好想就好做大、好喎，偉大嘅事業，話要去振興美國。佢振興美國係咩原因咧？振興美國佢先有生意做啊嘛。係啊，冇錯。佢都係生意佬一名嚟嘅啫嘛。所以其實可能喺嗰個過去嘅一啲歷史裏邊嘅嘢咧，會影響到佢同佢而家生意伙伴，或者你知啦，啲大嘅 master，我哋叫大嘅生意人咧，佢哋每一個唔同嘅，譬如
幾大家族又好，乜，佢哋有互相嘅聯繫嘅一啲嘢，亦都會有一啲我哋話喺後邊一陣嘅嘢，你唔知，所以點解會無啦啦一播嗰條片出嚟咧，阿特朗普就軟化啫？我哋有偈傾嘅，我哋有偈傾嘅咁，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唉呀，即係其實咧就係呢啲嘢就係其實你聽到睇到咧就應該所以咪係就係八嗱，婆嘢咯。我想問下啦，嗱啲觀眾都好想睇到邊個咁八婆？其實你覺得係特朗普八婆啲啊，一係 Elon Musk 八婆啲啊？即係你覺得兩個都係小氣啊？即係睇得出係咪個老啲嘅係小嗱，如果你氣啲啊？問我咧，一係就後特朗普咁樣睇人嘅，嗯，特朗普當即係阿個個 Elon 都係 Musk 係一個蛇啦，而家係咁市樣。場，即係做生意嘅人，OK？佢覺得佢係啊，做生意嘅人，佢覺得佢係狡猾嘅、古古惑惑嘅，係佢嗱成日都話噶嘛，你個人係咩人你就點樣去睇人噶嘛。佢自嗯己嗯，衰，佢自己蠱惑，佢咪就覺得人哋蠱惑咯。哦，阿 明 Trump 白啊，明白明白你明唔明啊？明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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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你話睇佢啲，OK，牌，表面你睇咧就好似阿 Trump 好似好人喎，佢覺得佢奸啫喎。但係你因為你馬斯克嗰啲牌對比起上嚟，馬斯克睇佢係真係覺得佢係一個好有魄力嘅人啊嘛，反光添，嗯即係覺得佢好有魄力啊，嗯，好做到好有魄力，嘢啊嘅人啊咁樣。一嗯，陣間影低一張相俾你，你就可以 post 翻出嚟，啲觀眾就會睇得好清好楚。咁另外就係話，好頭先講好好，過啦，最後啦就係佢會對我哋亞洲或者對股市有咩影響？就有一本書出咗嚟，而嗯，本書咧就有一個係鎖喺度鎖住嘅。咁佢話咧係有咩影響咧？係，佢話對於金錢上落係好大影響嘅，佢會令到咧一啲人咧唔夠膽最近可能會減少啲喺投資方面嘅嘢咯。佢哋會穩陣派啊，啲嘢收埋先。所以咧上落一轉之後咧，可能好多人咧都要回氣啊，儲翻啲錢啊，儲翻啲能量，觀察下睇定啲先好去再買啦。因為好似話咩，連啲咩虛擬貨幣啊都跌到冧晒啊嘛。係啊所以咧應該對於係啊個市場啦、個 market 嚟講，即係嗰個經濟上咧，大家都保守好多咯。，OK，係明白，係啦，哇！冇錯啦。即係喂，個個保守啊，個即係啲錢銀揦住，喂，全世係啊，界都係。不過我都要繼續揾你嘅，即係阿 Sunny 師傅，即係。係另外一個國家咧，另一個地方啦，就係我哋嘅，即係有時你都要過去嘅，即係我哋話唔係過鹹水啊，我哋叫乜嘢？過澳門叫咩啊？以前啲哦，人叫澳門過大海啊，係啊，過過大海。大海。係啊，過大海啊！你都知道咧，即係我哋即係嚟緊，可能又揾你得閒你上嚟咧，就係講一集咧。你都知道，我唔知你有冇留意新聞啊？因為我本身都係澳門人啦，即係而家你係知澳門咧就話，好似最近新聞嗰時好多賭場收喎，閂喎，係啊，好年似話尾嗰陣時，嗰個咩葡京啊，定係乜鬼嘢？即係四姨太嗰個四姨太嗰個，SJM 啊，唔知好好係啊，嗰個好大，佢哋有好好多嗰啲。耐㗎啦嘛嗰間。係啊，咁你都影響到4000幾人嘅員工，咁我就想即係誒，可能遲多2日啦，咁亦都有可能有一個好啊。錄影嘅，個睇下，你知道俾嗰啲澳門人咧，有冇啲即係支持啊？即係有啲即係聽完咗之後，哎呀，真係你都知道澳門係除咗賭業係冇乜嘢可以即係 economic boost 噶嘛，你都知道澳門係係啊，咪？因為其實如果你經濟唔好咧，咁啲人啊唔會夠膽賭㗎啦。咁同埋都係會啊，好多限制啦，出口亦都會有限制啊，啲人出關亦都會有限制。你問我哋，我哋香係啊，港人啊，梗係冇乜所謂㗎。澳門、大陸係咁四圍走㗎啦。咁好似話最近都有啲地方話，暫時又啲人唔俾佢哋有 pass 出去出邊旅行啊，咁嗰啲嘢。咁究竟發生緊啲咩事咧？會影響到我哋身邊周邊嘅地區一啲咩嘢咧？好似你話齋，澳門係。會發生咩事咧？澳門人應該有啲咩諗法咧？
派咗錢啦。係啊，澳門嗰個特首又啱啱新嚟嘅，係咪先？究竟發生緊啲咩係啊，事咧？咁我就想留翻，就係下一次咧好啊，好就啊，好啊，會問你噶啦，問你嘅呢個好啊，係咪係啊，幾好啊？因為好多民生嘅嘢嚟噶嘛，個個人都想知道，係啊，即係聽因為咗之後，我自己都係係啊，重視民生多啲咯。因為你問我政治嘅嘢，其實呢啲係啲高 level 嘅人搞噶啦，我哋咧就自己要處理好我哋啲民生。係啊。咦，咁特朗普嗰度係咪同阿 Elon Musk 嗰度差唔多啦？咪 Trump 佢哋嗰度係咪啊？應該講完噶差唔多㗎，啦係咪啊？如果快即係一個禮拜內就會平息，跟住就下一步就大家做戲咯，唉，大家做即係即下戲咯。係即係應該就即係會你睇埋呢啲嘢。睇翻就會係8月、9月到又會有嘢發生㗎啦。佢哋係停一好又兩個月唔好啊，㗎咋，未知因為唔知係佢咪好哋喺度不停喺度又唔好？搞，可能7月都唉麻麻地嘅。唉，係啊，提起7月嗰陣時，我哋個個對一個七字咧唔係咁好啦，即係逢係呢個七字，即係係嘛？因為7月哦，鬼節啦，係啊，7月有鬼節啦。咁西歷嘅7月又唔係鬼節嚟嘅，係啊，冇咩不過First of July 你美國啦嘛，你美國 First of July 啊嘛，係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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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係啊，喎。所以其實你問我咧，阿 Trump 都唔想喺 First of July 有咩事發生，所以佢應該會喺呢1、2個禮拜之內，盡量會平息到而家眼前嘅嘢咯。OK 因 OK，為佢咁都好犀今日咧，利嘅，但係佢好硬咯，嗯佢會用一啲好硬淨嘅手法咯，應該就。OK OK，咁咁你再約我今日咧我啦，好多我哋再謝你咧，睇下澳門嘅民生啦。到時你中意係啊，我錄影又得再約你，，on live 又得，冇問題嘅。不過 online 咧，你就因為好啊你夜晚黑噶嘛，咁你就早少少話俾我知，咁我都 OK 嘅。好啊。嗯，好啊，好啊，嗱，咁我哋今日嘅呢個錄影咧就到此為止啦。咁樣係啊。我以往咧就成日講咧就 good night and goodbye 嘅啫，而家唔係 good night，good 咁今日咧就講啊，大家都希望喺落雨天，大家都會出入平安啦。OK，嗱，觀眾你啱先聽到啦，就阿 Sunny 師傅咧就講 Trump 同埋 Elon Musk 嗰個佢哋嘅狗咬狗骨嘅樣嘢會幾時完啦，同埋佢哋兩個人嘅性格咧係點嘅樣啦。咁樣咧就記住咯喎，如果你啱先入嚟收睇咧，重温呢個帶咧，咁你就可以睇到 rewind 翻喺 YouTube 同 Facebook 嗰度就可以睇翻我哋兩位啦。OK，好，好啦，我哋嗯，同你講聲拜拜，Sunny 師傅拜，thank 拜，拜 you，拜拜。拜。